焦点视频啊，今日咧我系非常之开心咧，可以邀请到咧范俊亨师傅咧做一个嘅访问嘅。各位观众好，咁又见到阿 Matt 啦，又同大家观众见面啦。系啊，咁啊上次一别咧都差不多一年啦。一年啊，真系几快脆嘅时间嘅一年啊，几快脆又过。系啊，咁啊所以啊好开心啦，今次咧可以请到阿师傅咧，咁啊抽少时间啦，咁啊去做一个嘅访问，因为咧我知道咧其实嗱详情我哋稍后会一路做访问咧，就将啲内容带俾大家嘅。因为我知道最近咧，师傅咧就除咗命理之外咧，咁啊宗教咧亦都系去帮到人啦，去云法啦，系嘛，咁所以咧，咁我相信你嘅时间咧，亦都吓空闲嘅时间越嚟越少啦，咁所以咧非常之开心啊！今次可以抽到一个嘅小嘅时间咧，去做一个访问嘅。嗱，咁我哋先从翻一个嘅命理嘅角度出发。嗱，今次咧做呢一个嘅访问咧，我觉得咧揾你做咧就相当之有趣，因为呢就係即係阿师傅你除咗命理上面咁呢即係喺呢一个法嘅角度呢都可以帮人。咁所以呢特别呢我觉得呢就係嗰个嘅趣味性呢应该会大。啊究竟系咩呢就係一啲关于健康同埋一啲生死嘅嘢。係咪咁大家都知啦系咪先人啊生存在世几十年。病痛一定有嘅，即系坦白讲，只不过系大定小嘅啫，系嘛，同埋乜嘢种类嘅啫。咁啊，特别咧，2023年咧，我觉得咧啊，唔知点解好多一啲嘅凶案啊，或者啲唔开心嘅事情发生咧。饮茶咩？饮茶，多谢师傅。咁啊，令到大家咧都喂，好似好担心，又或者甚至乎就喺度谂，哇，呢啲系咪因果咧？系嘛，系咪我条命整定啊？即系讲得衰啲啊！即系我唔想详细描述事件啦，可能即系咁啱睇完套戏出嚟啊，就有一啲嘅唔开心嘅事情发生啦咁样。咁所以今集真系想请教你啦，吓、啊，即系从健康同呢一个嘅即系一啲生关死劫嘅角度。咁但系当然啦，我哋都要睇时间嘅吓，我哋先讲一啲健康先啦，师傅。好嘛？请教就唔敢啦，咁啊自己都唔系话乜嘢嘅能人。咁啊，只係嗰個普通尋常百姓家啫。不過用自己嘅人生觀念配合埋中國嗰種儒家嘅思想咧，咁咧都係喺個人生啊或者玄學啊咁行條路咧，都覺得比較舒服，都比較有大道嘅方向。係。咁至於話咩？你今日提過咧，就係話喺玄學上，特別係八字，咁啊睇到一個人咧。佢就先講病先，眾所周知啦，睇得焦點視頻，各個觀眾對八字命理都係精通，都係好多高手在觀眾嗰個界別嗰度嘅。咁我試下用我自己嘅愚見咧，咁同大家分享啦。咁眾所周知，咁咪就係話舉一個例啊，咁你命主就係一個藥木命，咁你官殺家臨，官殺為忌，官殺為雜，咁啊當一個男命先啦。咁咧就係、是、咁，你個印星又冇，或者印星好弱，咁所以咧，咁你先天性嘅 DNA 嘅圖譜咧，咁你已經係容易有災厄啦，容易會有病痛啦，容易工作壓力大啦，好多嘢諸事不順啦，特別喺個大運嗰邊就咧唔強身翻行印地咧，咁你都係煩過梵蒂岡噶啦。係。咁好啦，咁至於話舉個例，咁頭先就是。嗰、那個木弱木命，咁啊啲金就你官煞就係超級大忌神。係，咁唔講個大運先，就講個緣局先。咁、個緣局，咁你嗰個金傷害得你個木咁大嘅，咁你梗係用印星一人可化咁嚟通關嚟暖身嚟幫身，可以咪 OK 咯。咁好啦，咁大家略略咁都大家都好明白好知道㗎啦。係，咁點樣去化解？佢呢啲咁嘅先天嘅有缺，令到身體容易災厄病痛咧。咁首先唔好講法科喺個第二度空間嘅能量，以數論數，以命論命咧，就講翻八字嘅學理。生克制化。係。咁好啦，你既然個忌神係金，你冇印星，印星又冇力，咁你始終都係話貪生亡克，官殺家臨，一人可化人，即係印星啊咁你咪多啲用水咯，咁咪利于北方咯。呢、這個眾所周知噶啦，個個都耳熟能詳噶啦，好多高手喺 在民間。咁所以咁，但係又係條數又咁計，咁你紙上談兵咁樣叫個客人啫。咁我哋所有玄學嗰啲師傅咧都係咁教噶啦。咁你咪游多啲水咯，
特除非佢係好寒嘅立冬嗰啲命啦，咁但係可以游暖水㗎嘛、嗯、最主要係見水㗎嘛，飲多啲水啦，北邊望里啦，咁跟住呢喺一個大嘅框架下，咁呢就係、是呢、这、一個你親近父母啦，孝順父母啦，甚至乎可以同父母住啦，親近多啲老師長輩啦，同上司員咧更加要磨合啲啦。咁喺呢一個人生以外去運用喺八字先天不足，以官煞為忌，咁都可以補佢有少少嘅缺陷，亦可以增旺自己添。嗯，咁 OK。系咁，當然啦。另外咧，之前咧 ，Matt 咧都訪問過我啦。咁真係可以行善積德咧，咁咧就係、是、去做多善願啊、善行啊，去做多啲善事啊。好似之前都好多人都提及過了凡四訓呢一個古人個經典例子。嗯，千祈就唔好迷信。系咁，因為八字咧，佢一個大數據嘅統計學，佢作出一個預測。咁譬如話一個三四十歲嘅人嚟。咁佢嘅預測呢，咁有七八成到啲好係高手之中高手㗎啦。咁、嗯、六七成啦當佢。咁你都係喺個合格以上嗰六十分。咁即係話算中你大致上嘅人生妻財子禄。咁好多好多好多嗰啲咪吉凶嘢㗎啦。咁即係話呢個大數據分析係都比較科學嘅。同埋個數據都比較準嘅。咁好啦，咁至於過去咗嘅嘢 check 進咗嚟。而家發生緊嘅嘢，亦係中得你七七八。咁點樣化解呢？咁頭先就講開最重要嘅就係個病嘅問題。咁你咪就係啲高危嘢唔好玩咯，你金屬機械咯，即係嗰啲金屬機械嘅嘢容易傷到自己，係超級大忌神，盡量避開佢咯。簡單啲就高危嘢唔好去嗰啲地方，唔好去嗰個方向，唔好去嗰啲咁樣嗰啲有金啊，有嗰啲咁嘅兇煞嘅地方。咁樣去出吉避凶咯，咁跟住自身要強嘅，咪就係多啲游水咯，多啲同父母咯，跟住再做個大善願啊，行善積德啦，咁樣就慢慢去調節啦。咁如果個運咧行印比嗰陣時，咪就係可以任得起啦。咁嗰陣時就係乜都得啦，做乜都好啦，但係都唔好忘記個 DNA 都係官煞為忌，咁你都要有個警惕嘅心。咁呢個人你知道咗喎個解藥方法，咁你要去做先得㗎嘛。做呢度最難嘅。因為人呢未必個意志呢堅強得咁犀利嘅。特別係香港啲繁忙嘅社會勞碌得咁緊要啊，迫切得咁緊要。你霎時間唔記得嘅。咁唔記得點辦，咁所以咪做行善積德囉。咁但係而家呢就係純粹學理嗰方面呢大致上唔係咁長篇啊。咁嚟講佢都係用嗰啲五行生克制化㗎。系咁好啦，咁如果另外一樣嘢咧，咁頭先阿 Matt 都提過啦，咁我喺舊年開始就修道啦，咁啊學下啲道法啦，咁你去幫下人啦，咁、就捧恩祖師慈悲啦，咁咧就係、是、我哋都係承著祖師嘅願咧，就去度亡人啦、救活人啦、驅邪鬼啦、治邪病啦，分文不收嘅、祖師嘅慈悲，咁所以咧喺呢個咁。去年開始的經驗呢同埋同門呢佢已經效法去幫人呢都好多年了。咁同啲同門去交流啊去學法嗰度啊同埋好多啲跟進個案嘅求助 case 呢嗰啲病呢除咗話先天個八字嘅 DNA 令到有啲病災出現呢用頭先玄學嗰啲五行生克制法化解以外呢原來喺宇宙間呢好多嘢我哋見唔到真係存在。咁、咪用嗰啲咁嘅能力，用嗰啲咁嘅善神嘅能力去帮世间嘅苦厄。咁所以呢就係、是、用呢一个方法呢都係可以处理到其中一部分甚至无有啲好奇异嘅病灾好古怪医生都解释唔到嘅病呢都可以睇下同埋计埋佢条数佢条数嘅因果都係有啲福报嘅。咁同埋佢自己就最重要最重要就係求祖師為求祖師咁祖師慈悲都會幫手。嗯得唔得嗱師傅正正呢就係、是、我想問下啦即係嗱作為命理嘅角度你又有涉獵啦道法嘅角度你又有涉獵啦。喂有時呢可能例如睇
睇一條命，一個人佢可能你會見到佢先天有啲乜乜問題啊，跟住去到有啲咩流年大運咧，佢又會有呢一個問題。但係我哋又點樣去理解或者點樣去分嗰個問題究竟係佢先天啦，或者佢真係可能之後，或者有啲成日講法就話喂冤親債主咁啱得咁巧嘅，又或者甚至乎呢啲咁嘅問題先天定後天都好啦。解決與解決唔到，其實我哋又點樣睇，或者你有啲乜嘢嘅心得呢？又第一，咁我唔係神仙，我亦都唔係半仙，咁我咧就冇咁嘅能力咧喺個八字度睇到嘅先天，係甚至無前世做過啲乜嘢，只能夠好平白喺學術用一個數據分析。根本八字是一個數據分析的方程式來的，不過它入面的資料庫呢，它的類比性那個資料庫實在很龐大，所以呢都是用純粹是數去計出來，去斷出來，去測出來。第一先天性那樣呢，我答不到你了，我不懂，只不過大部分的我們這些師傅呢都是用平面這樣去分析拆扣的，見到你五行制化，誰是弱的，誰是受傷的，用神好受破的，那裡就要小心一點咯，有刑衝的還要破了你結構用神的，甚至無如果古法的呢，你過不到去年的，過不到明年的了，明年那些全部刑，那些這樣的忌神加臨，你的元神全部死絕滅絕，咁如果你算命用嗰条数嘅，咪话佢死咯。但系如果我自己个人啦，我就唔会咁讲嘅。因为你仲有将会发生紧嘅嘢，你系做善业啊，做恶业啊，或者你有好多催避嘅方法啊，咁你处理到啦，又遇着一啲善人啦，咁你自己有少少福报啦，咁你咪可以出吉避凶咯。咁而家所有優兒者嚟問，每一個師傅都好，佢有優兒先嚟問㗎嘛。咁我哋呢一個職業呢都係幫人哋解憂解疑出吉避凶㗎嘛。咁就唔係叫人哋去求死㗎嘛，只能夠求生㗎嘛。唔係求逆，係求順㗎嘛。咁如果係一命二運三風水，又講返呢個老嘅金句啦。你個命格嗰度唔得嘅。咁第一個人嘅心就咁樣平衡咗，教你嗰啲方法啦，五行生克制化。咁但係第二樣呢，風水呢有冇用呢？係應該有用嘅。如果我哋即係都夠膽講，係絕對有用添。咁起碼幫唔到你發達變為富豪。咁但係你個命盤，你係尋常百姓家，你係打工仔㗎嘛。咁你門前無債主，家中無病人，夫妻恩愛，子女孝順，一家人融合。咁你又有工做，又穩定，咁你好似早嗰兩年咁啦，嗰、那個疫情，全世界大部分嘅行業都係受苦嘅。咁你有份大碼頭、大公司喎，政府工喎，咁你咪安身立命咧，人哋喺度嗌曬救命嘅，你咪平穩度過嗰兩年咁痛苦嘅社會經濟嗰種咁嘅慘況咯，係咪啊？咁因為你個命格，你唔係大富大貴噶嘛，你係打工命，你係平常，你個財又唔旺，財又唔透。或者你財頭就坐唔到，就財來財去，咁只不過喺風水嗰度度保咗你啲五黃二黑啊，啲空星啊，啲病災啊，嗰度一一化解咗，咁已經係好大嘅好處嚟㗎啦，風水嘅作用㗎啦。咁至於你屋企人嗰邊啊，嗱冇病痛咯，咁啊無債主咯，屋企人又和洽咯，咁已經係相當唔錯，係另外一種財富嚟㗎啦，係另外一種好事嚟㗎啦。咁 OK， 你話至於頭先講個大劫喺個八字命理推裏面，你嗰個用神全部受損受破，直頭係破到你滅絕嘅。咁你成個局就拆曬你㗎啦。咁如果算命嘅呢，佢多數都一劫㗎啦。我只能夠話有一劫，但呢劫過唔過到啊？過到。咁你嗰陣要俾個信心佢㗎嘛。咁因為未行㗎嘛。咁呢個劫咁你咪頭先講過囉，重複又重複。工人嘢唔好玩咯，警惕住自己邊樣嘢，邊樣嘢唔好做咯。唔好做嗰啲嘢之外，你仲要做行善積德咯。個心要更加開明啲、闊達啲、歡喜啲咯。更加去做多正能量嘅嘢咯。同埋呢幾年都好興，全世界都用量子力學呢樣嘢嚟諗噶啦。有個吸引力法則噶，呢個係一般科學已經證實咗。咁你成日都話我冇事嘅，我逢凶化吉嘅，我今日又去幫人啦，我今日做善事啦。嗱，我食嘢又唔會食得過飽，飲酒我飲兩滴嘅啫。講嘢又要留一手，又唔好得罪人多。咁啊，又唔好行後巷。夜媽媽咧，儘量都早啲翻屋企。
咁啊講就好易咗喎，但係香港嘅生活同埋各個職業啊未必做得到喎，同埋年齡嘅層別，後生仔初生之族不畏苦噶嘛，好似我哋呢啲講呢啲咁嘅嘢都唔啱聽啦，誒講得兩講熄機啊，呢條咁嘅吹水佬唔知講乜，好唔 OK？ 係，咪咁咯。咁又唔係嘅嚇，即係師傅有嘅係嚇佢嘅知識啦、人生經驗啦，係嘛？咁依家仲多埋呢個道法啦，係嘛？咁啊，相信咧可以幫到唔少人嘅嗱。咁但係時間關係啦嚇，即係健康我哋講咗啦嚇。咁有啲例如生死嘅，我下條片咧就再同師傅研究。咁但係完之前咧啊，有少少嘅資訊帶俾大家啦。咁我即係當然啦，我唔知道嚇呢條片播出嘅時間咧係幾時，但係咧咁我知道咧就師傅咧。在6月22啦、7月4啦晚上7点半呢都有一个八字的课程呢就可以是推介给大家的是吧咁啊即学啊实用的实践的咁样啊咁所以呢大家呢可以留意一下或者呢下条片呢我再详细呢又请师傅分享多少少。好今日就多谢阿 Matt 呢来跟我这个吹水佬咁啊喺度吹一轮啦多谢你又是跟我推介一下啦我个八字班。咁啊，下條片咧，我哋又同師傅再傾偈啦。好啊，好啊，好啊。好，拜拜。Thank you， 拜拜。